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咧，由 Mastery Learning 咧點樣去受教呢個嘅 Linear Inequality in One Unknown 呢一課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 point 得到啦，其實有90% 嘅 Linear Inequality 咧，其實係同呢個 Linear Equation 一樣做法嘅喎。例如佢哋嘅等號啦，就轉咗做 Inequality sign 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好唔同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你乘除一個負數嘅話咧，佢個 Inequality sign 咧就要轉 direction 啦。咁我哋會分兩 part 去做嘅，咁第一 part 咧就係講緊加減。咁其實加減咧係完完全全咧同普通嘅 linear equation 係一樣計法嘅。咁第二 part 咧就涉及乘除啦。咁如果乘除一個正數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同普通方法 linear equation 一樣計法嘅啫。咁喺呢個 example 咧就解釋下咧，如果乘除一個負數嘅話咧，佢個 inequality sign 嘅 direction 就要變啦，就好似呢個 example 咁。如果要乘一個負數上去咧，佢就要轉個 direction 啦。又或者係除一個負數，佢都要轉個 direction of inequality sign。咁啊，除咗佢要學識計數之外啦，咁有啲用英文課程嘅話咧，佢都要學識咧greater than 咧係代表大過呢一個符號咁等等嘅。咁當佢學完課程嘅重點之後咧，我哋會俾一個 quiz 嘅。咁記住呢個 quiz 咧，我哋係 set 到80% 同學合格啦，20% 同學仔咧係唔合格嘅。咁我哋除咗你會見到呢個 quiz 之外咧，除咗計數方面咧，我哋會放一條咧 bonus question 喺度咧，放一啲同學仔咧答到更多咧，咁就引發佢哋嘅對呢個課程嘅興趣啦。咁有20% 同學仔咧就會唔合格嘅，咁佢哋做完呢個嘅自我訂正之後咧，就會 attend 呢個嘅 requiz 嘅。咁如果你睇清啲咧，呢個 requiz 咧其實同就係嗰個 quiz 咧係完全一樣嘅題種，純粹係數值上嘅分別嘅啫。咁經過呢個 request 之後咧，嗰20% 同學仔咧都會合格翻噶啦，咁佢哋咧先至會再 move 去第二個 unit 嘅。咁呢個就係 Mastery Learning 嘅教學方法啦。唔該。